各位同學好啊！今次咧，我哋就用頭先嘅 program 咧，帶你實踐下 DSE 題目啦。咁啊，可以先睇咧呢個2025年嗰個 DSE core 先。咁啊，睇題目啦。嗱，咁講啊，佢話 PQRS 係 regular tetrahedron 啦，正四面體啦。佢翻嚟 angle between PQ 同 QRS 嘅夾角。嗱，正四面體其實咧，佢每一塊面都係 equilateral triangle，即係呢啲角咧全部都係60度嚟嘅。咁你今次咧連分嗰啲咩唔關事嗰啲都唔需要啦，你直接就可以撳到答案啦。Program 3線面夾角二號啦，輸入3次60咧，咁你就揾到答案啦。好，計完啦，54.73561032，所以呢條答案咧就係 B boy 啦。OK，咁冇問題啦。你考試咧基本上真係10秒嘅咋。好啦，試下下一條，咁呢條啦。2023年 core 嘅題目啦。OK。咁題目講咩啦？佢有個叫做 White Pyramid 一個錐體啦，正方形嘅正方體咁樣嘅，個底係正方形，應該四面錐咁樣咯。我哋就話咧，呢個叫 A，呢個叫 B，呢個叫 C，呢個叫 D，呢個叫 V。咁就話 A、B 咧就當5啦，A、V 就當4啦。咁問題問你 cosine theta，cosine theta 係咩嚟嘅咧？就係 ABV 同埋我哋嘅 BCV 嘅夾角。咁啊，一睇我知道 common line 就係 BV 啦。OK，咁唔關 BV 事咧，就係呢個 ABC 啦。咁所以你就要揾翻呢兩隻角出嚟。咁呢兩隻角點揾咧？咁啊，啲資料齊晒噶啦，擺到明就係叫你用 cosine formula 揾出嚟。咁咧，我哋就用呢個 program 咧，去用 cosine formula 錯佢出嚟啦。program 1-5-4-4，揾到啦。原來呢個角咧係51.317812嘅。咁我就用呢個 program 咧，就揾翻出嚟啦。program 3咯，1號題型咯，打咗唔關事嗰個先，即係90，然後就輸入呢一隻角度。今日計到答案啦。答案就係呢個啦，129.8683345，呢個就係 cosine，呢個就係 theta。咁我想揾 cosine theta 喎，咁就係 cosine 啱晒。好啦，答案就係呢個啦。變唔翻份數嘅，咁我逐個試下邊個啱啦。第一個就已經啱咗啦。OK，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A 呢條。好啦，跟住再睇下一條咯。下一條係咁講嘅，佢就話咧 ABACAE 係幾多字？一、二啦。二係咩咧？就呢條啦。佢就話咧，叫你揾 ABC 嘅夾角啦，ABC 同 BCE 嘅夾角，ABCBCE。好啦，咁公共線係 BC 啦，係咪？咁我睇呢邊呢隻角，呢隻角同埋呢個成隻角，咁唔關事嗰個咧，咁梗係 ACE 啦，係咪？咁 ACE 幾多咧？咁用呢一個我哋公式就 shift tangent 2除1，係啦。咁即係話咧63.43494882。好啦，咁呢個位就45啦。咁背脊呢個位嘅點計咧？呢個位咧就麻煩啲啦。呢個咧我哋用不是定理，呢個位係開方5嚟嘅，咁呢個開方2嚟嘅，咁呢個都係開方5嚟嘅。咁我哋用 cosine formula 去揾啦，都係用翻呢一個啦。program 1就負開方5啦，負開方2啦，就負開方5啦。好，揾到啦。背脊呢個位咧係71.5650518度。搞掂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個 program 計啦。program 3 1號題型入咗63.43494882先，跟住45咯。唔係喎，我哋再嚟一次啊。1號題型
話3.43494882，71.56356501100咯，同埋呢個45。好啦，嗱就係呢個度數啦。咁啊，sin theta 即係 sin 翻回轉頭。0.942幾，咁我哋試下逐個撳啦。開方二除四啦，唔得喎，二開方二除三咯，0.942幾啦。咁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D 多。OK，咁啊連續三條就示範咗俾你喺 3D 可以點樣做 MC 啊。OK，咁啊下一條咧，我哋就再同你睇其他 past paper，咁啊去到呢度先。